其實你作為老闆，你最驚咧就係努力付出同收入係完全唔對等，同埋越做落去咧就越冇改善。嗱，呢啲做餐飲啊、做工廠啊，呢啲就好常見啦。投入越多，花咗好多時間去做視頻、做營銷，都得唔到回報嘅，甚至利潤越嚟越差嘅、虧損嘅，呢咪就係時機唔對咯。其實好似富二代咁樣，其實你越想證明自己，就會越失去。你反而咩都唔做，你仲可以穿越呢個週期。有時候你停低落嚟睇下自己嘅方向，睇下自己嘅運勢，睇下自己個走向，我覺得會有好多嘅改善咯，而唔係去盲目咁樣去做嘢同埋去焦慮。就好似我哋十幾年前啦去做呢個定製品牌一樣，嗰陣時我哋啱啱開始起步嘅時候，都好多艱難㗎。每一次就係業績就上唔到嚟，董事會又逼你，到底呢個業績要點做啊？咁我哋當時做咗好多改善嘅，就係包括呢個升級產品啦、服務升級啦咁樣。咁最有效咧就係每一次通過呢個促銷嚟去做，每一次咧通過啲促銷咧業績咧都會拉上嚟嘅。但係好奇怪就係個利潤成日就係上唔到嚟，反而仲會下降。就算我哋將呢個人換咗去，換咗產品都唔啱。咁你有時會反思係咪你有啲嘢係你唔應該要好用力去做啊？因為呢個時候可能你要等一個時機，呢個時候你要向內求，而唔係向外求。我哋又成日想點去吸引到班客，其實應該反過嚟就係點樣令到自己去俾人哋去中意，俾人哋去欣賞。呢種係叫做價值交換，而唔係話我用促銷，呢啲係唔會長久嘅。所以你一個向內求嘅時候咧，喺你運唔好嘅時候，你更加之要向內求，提升自己嘅能力，提升自己嘅功力。咁你要允許自己咧去退步嘅，唔係話每一次就進步。你允許自己退步，允許呢個失敗，允許呢個沉落嚟，允許你自己會往下邊走，咁你先至可以有機會反彈啊嘛，會迎嚟呢個上升期噶嘛。所以我認為你呢樣嘅擔心咧，倒不如就要睇下自己呢個將來個運勢係點樣樣。如果運勢係唔好嘅，要轉型嘅就該轉型就轉型。如果運勢係就係呢2-3年係一種蟄虎齒嘅話，咁你咪沉低落嚟韜光養晦咯。唔好刻意去想證明自己嘅一啲嘢，唔好睇人哋，睇自己嘅節奏得啦。我都係咁。